講咧，我係想請你飲喜酒嘅。多謝多謝，幾時？不過咧，我同我女朋友咧識咗8個月，想你識嘅。我拉你講啊，我同佢約會啊都有57日啦，但係咧有40日咧都係我埋單噶。你等等先啊，豆啊，唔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識咗幾耐啊？8個月，約咗57日。係啊，有40日係我埋單嘅。然之後咧，即係每一次出去食飯啊，即係我哋2個人啊，我2個人食飯啊，撐腿腳啊，全部都係點菜嘅，唔係食快餐噶，都唔會低於100蚊嘅。即係2個人食100蚊咁多啊？100蚊以上，唔低於100蚊嘅。哦，咁佢都幾大食噶喎。甚至咧咁多次出去開房咧，都係我俾錢嘅，佢從來都冇主動過出過1次錢。咁孤寒嘅個女嘅。其實老實講啊，我唔係計較啊，但係少數怕長計啊嘛。只不過呢啲錢加加埋埋都唔少錢噶，係咪？同埋咧，我睇得出咧，佢好似真係唔想同我走落去，真心嗰隻。點解？嗱，今個月比較特殊啲，5月份，我就唔計呢個5月1號啦。咁5月份有3個節日，大家唔知唔知咧？第一個5月14係咩節？唔知。白色情人節。5月20號唔使講啦。仲有一個5月27號。5月27號係咩啊？和愛次，即係我愛妻，呢個都算節日嚟喎。我一開始又唔知㗎，因為佢經常咧就分享啲視頻俾我睇，我先知嘅。每個節日我都要發520俾佢。唔發嘅話，佢就話我冇儀式感啦，冇佢心啦。都幾拜金㗎。同佢媽媽講真，係啊。都唔算拜金嘅，咁你唔做嘅話，佢話你唔做咪俾人做咯咁樣，你唔做咪大班人做咁樣，咁任我咯。跟住我發咁，我冇可能唔做噶。而且咧，同佢媽媽過生日咧，我使咗300幾蚊買咗個榴蓮，但係除咗榴蓮仲有其他水果喎。即係我就想講咧，就話如果佢真係唔係我嘅結婚對象嘅話，即係換咗其他人，會唔會咁捨得先？大哥係咪？咩？唔係話唔使錢啊！你哋啲人真係，即係我講出嚟兩個計較。我唔係話你計較，即係，算啦，唔同你講啦，唔同佢哋講啦，真係啊！啱先咧，我咪話請你飲喜酒嘅，咁我呢段時間咧同佢商量呢個結婚嘅嘢嘅，咁上個月咧就查出佢有咗啦。即係你諗住請我要飲喜酒咧，就查到佢有咗 BB 係咪？都算係啊，都算係。咁我自己把聲嘅，多謝你嘅G17，多謝你好啊，生元輝。咁我自己都36歲啦嘛，咁而家依家唔見啊，36。36歲咯。係啊，咁依家唔見，唔知等幾時啦，真係。但係呢個三寶話咧，57乘以300，咩300係咩意思？開房嘅節日啊，300蚊，你要死計喺嘅喎。呢個57，你連埋上嚟呢個三寶。咩加埋2000就等於19100，你呢個三寶喺度同你計緊數，睇下嗰個女人咧拜咗你幾多錢？唔係個月都發，咁啲節日啊嘛，今個月有3個節日啊嘛，特別啲噶嘛，5月14、5月20、5月11啊嘛，係呢3個節日佢發多啫嘛。咁你講。啱先我講咧，我就發現咗個問題，就係佢有30萬存款。你點會發現佢有30萬存款㗎？你可做數睇咪？因為我同佢出去食飯，跟住咧佢有 friend 喺度，咁佢同佢 friend 傾偈嘅時候，我係聽到嘅。佢唔知我聽到嘅，因為我去完廁所洗手翻嚟嘅時候，佢同我個 friend 講嘅，係唔小心咁講漏口嘅。佢一直都冇講俾你知，識咗8個月都冇講俾你知佢有30萬啊？佢從來都唔講。呢啲嘢，咁真係對你有所隱瞞喎。係啊。你好，倒數第一咪。阿哥哥，我想問下你咧。拍拖要唔要成本啊？要。你好。咁點解你好似咁計較嗰啲成本嘅？唔係。你發現佢做咗咁多錢，佢都未嫁你，佢錢係佢嘅錢，關你咩事咧？唔關事。咁係咯。唔關事。咁你有咩問題啊？我問題就係每一次都係我去。開開心心，你嗰度係咪有電視機聲啊？我有個細聲啲啊。阿哥哥啊，拍拖咧係需要成本，你咁計較咧就唔適宜拍拖。我唔係計較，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你講啊。有冇一種可能就係10次都係我付出，佢1次都唔主動出嘅話，係咪我覺得佢係冇心同我走落去，或者係？咁佢有冇請過你有食飯啊？
咁你話去咗57次，我啱先聽你講，你話有40次都係有幾多次啊？咩？ 57次唔係啊，點解你會記得到57次嘅？我想問下你哋出去約會，你又話唔計㗎，點解你計到57次係啊？點解你會記得嘅？你同我出去食飯，你會記得到有57次嘅？ 57次平均每一次100蚊就5700，5700跟住加埋8個月嘅開房，哥哥我估計你都有嗰啲係，即係嗰啲真係7天連鎖嘅啫，幾廿蚊嘅啫計計埋。哇！呢個女嘅，喂，唔係呢個女可能使咗你成皮嘢喎，唔得，真係唔得。唔係，我就想問你點解會記得有57次嘅？你去約會你都記得嘅。我問你，你識8個月有冇用咗3嚿嘢啊？咩3嚿嘢？咩叫3嚿嘢？3萬。有冇用過3嚿水啊？你即係3萬啊？3萬？3萬，即係你8個月。你自己可以計下條數啊嘛，你讀出嚟啊，我幫你計下，你讀出嚟啊。8個月有冇3萬？你幫我計下，我幫你計下。你講個大個數嘅。你計啊，你幫我計下，你講啊，你講。梗係冇啦。女基本上係90%係男人睇數㗎啦，傻仔，呢啲正確嚟嘅。你問你先，哥哥，我問你，你哋去咗57次食飯係咪？每次100蚊，57次約會。去食飯。唔好加住，等下小自己同個男嘅講。我幫你計下條數，你有冇計？其實57次食飯，你超過，你有冇計嘅？其實呢啲數。冇啊。冇計，點解我記得57次啊？我係同佢出嚟57次啊！你話咁平時有見嘅時候都係我埋單㗎，知唔知啊？平時都係我埋單，佢發張單俾我㗎。哥哥正常喎，拍拖梗係你俾錢㗎啦。因為你哋從開始拍拖第一日，你話我咧中意奉行 AA 制嘅，嗱每次出嚟都 AA 嘅，咁你咪咁咪正常咯。係啊，你應該第一，我都冇有知道話 AA 制嘅。咁唔 AA 制，咁你計到你出咗40次，人哋出咗10次。好啦，你係40次好，你係食咗40次，你再講，你再講啊。咁講真啦，咁我哋都準備結婚啦。咁我屋企咧就俾咗38000嘅彩禮俾佢，而且佢主動講都唔係我講㗎。咁我哋又好爽快咁應承佢，咁我就想問下你哋啦，喺中山彩禮38000嘅話係高定係低啊？正常啦，中山嘅個女仔係中山嘅係咪？冇高低，我話俾你聽，冇高低嘅話俾你聽，又冇話高又冇話低。係呢啲係喺即係總之喺8萬，即係喺10住以下，最少都三字頭㗎啦。基本上好少人，即係人哋呢度人哋呢度中間嚟講中旬啊。基本上有人哋唔談彩禮，即係人哋女家基本上10個有9個係唔要嘅，即係佢話你哋意思就得啦，意思下得㗎啦。你講一個男人對一個女人嘅愛，你唔可以攞錢嚟衡量。如果你今日問得起呢句説話38000貴唔貴？我同你講，如果我係呢個女仔，你俾我38萬我都唔會嫁俾你。唔係我講嘅，係佢主動講嘅，係佢主動要嘅，唔係我。佢主動要嘅，但係如果我聽到你咁樣喺背後質疑我，呢38000值唔值嘅話，我同你講，你今日話俾38萬我都唔嫁俾你。嗱，38000咧係中等咯，咁都算偏低嘅啦。如果你話呢個社會，用錢去衡量。咁我除咗呢個問題之外咧，仲有乜嘢？你想講乜嘢中等咯？我覺得你咁講啦。阿哥哥覺得你唔係好適合婚姻咯。哥哥你講啊。我都唔知講咩好，佢窒住晒。太計較啦！你講唔窒，你繼續講。你拍拖幾個月使佢舊年水，使佢應該係1零蚊嘅啫。咁你平均得個千零，差唔多2萬啦。你計啦，你講，你唔好講佢差唔多2萬啦。你又話冇計，你又差唔多2萬，你講。我齋買部17俾佢都成1萬蚊啦一天。你講啦，你繼續講啊。唉，我都唔知點講乜嘢。你講啊，你繼續講啊。其實咁，你中唔中意佢嘅啫？我好中意佢噶。咁點啫？咁你冇出聲先啊！咁即係點講咧？我都對佢好大方啦，乜都滿足晒佢啦，有求必應啦，係咪？即係我從來都唔計較我喺佢身上使咗幾多錢嘅。唔計較呢樣講出嚟嘅。商量嘅時候，我同佢商量，我想換部小鵬啊，因為我依家部係油車嚟噶嘛，油費好高嘛。咁我就喺廣州飛去松山都好貴嘅，係咪？所以我咪嘗試。其實你一想到佢5萬啲錢係嘛？係啦，唔係話你唔好講呢啲嘢，唔好講話道嘅係借。我想問佢借12萬，佢諗都唔諗，佢人家知你度緊佢啲水啦，哥哥。我都能為你想試下佢結婚。咁你到底借人啲錢啊？我想試下佢，咁佢冇借俾你係咪？係啊，佢冇啊，當場係拒絕咗啊。哦，咁點解然之後？咁係啦，而家借人俾啊。佢係唔借俾你嘅，借俾你唔啱。然之後咧，有冇拉黑你啊？冇拉黑我，我係覺得即係。我對佢咁好，佢有30萬，連12萬佢都唔肯借。仲有啊，嗱，講到間屋呢度咧，我阿媽出首期，就我供嘅，買一套80方嘅商品房嘅，咁就已經計劃就嚟裝修公司已經揾好咗噶啦。你廣州啊？係啊。邊個位置啊？
係唔緊要，唔好問呢啲嘢，你問你講佢出大概啊嘛。唔係㗎，唔係㗎，拉好遠㗎。你一講，你知道你嘅環境，我知道你唔係靠近廣州嘅，你車唔嘅。係冇睇下個裝修咧，係咪諗住個女個又叫佢攞裝修錢，你係咪叫人又同佢攞裝錢啊？修錢，係嘛？咁我諗住我媽年紀大啦嘛，咁講真，我真係我真係好唔好意思開聲再問我媽攞錢去裝修咯。咁你咪自己揾錢裝修咯，我有㗎，咁咪得咯。只不過我想試下佢啫嘛，知唔知啊？我唔知裝修咯。喂，你個婚姻係充滿計算，充滿試你係想試佢，意思係試佢問佢借錢係咪？係啊，借咁佢咪個理由佢仲話係直接你講句説話講得好優雅啦，係唔係直頭係。唔係，我想問你，你點樣試佢？你點樣試佢問佢借嘅？你點樣試嘅？咁我直情同佢講，我買間屋，但係裝修款唔夠錢，可唔可以借15萬俾我？咁佢有冇問你誒點解我要借15萬俾你咁啊？佢有冇話我冇啊，或者係點啊？你間屋有冇話寫佢個名啊？咁我哋結婚梗係寫佢名㗎啦。你講啫，咁你借嗰陣時，你有冇同佢講話嗱？呢個我哋分房，我到時寫呢個名，你有冇咁講啊？定係我淨係問佢借15萬啊？兩回事嚟嘅喎，小朋友。其實咁分房寫佢名㗎，有寫佢名啊，我講。你唔適宜結婚啊！你每條數都充滿計算嘅時候，如果我係女朋友咧，我介入你咧，你成日防住我啲錢，我成日要防住你啲錢。唔係，我反而覺得佢係冇心同我過啊。係你冇心同佢過，你做乜要試佢問佢借錢試佢先？哥哥，我想問你一個好原始嘅問題，你係咪知道人哋有30萬，你先肯喺人哋身上使2萬？應該唔係。唔係喎，後邊先知㗎。後邊先知，女朋友唔係講口，我點知啊？應該係佢諗住俾30萬，佢想同人哋結婚啫。嗱，不如咁樣，我問你啊，咁後尾點啊？後尾佢唔借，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對佢好失望係咪？係啊，超級失望啊！我對佢咁好，冇娶咯。咁而家佢嘅心態係點樣啊？咁你要求佢又唔借，咁而家佢有 BB，你係咪唔想娶佢？娶啊！咁我媽都話啦，既然都有咗啦，咁不如咧就嗱臨咧結婚啦，咁啊嗰個俾住8000蚊嗰個禮金俾佢，跟住後邊嘅3萬咧我媽出咯。佢話可以減輕我負擔。咩後邊嗰3萬你媽出係咩意思？即係佢好似3萬，佢老母出3萬。你好好計數啊！唔係，你個仔10。我出8000，啊，我阿媽出3萬，跟住個裝修款，因為我讀完大學之後到依家我自己有錢嘛，所以我嘅裝修我自己搞掂。咁咪好咯，即係欠住3萬先係咪？唔係，係佢話係。唔係啊！佢問我老母借住3萬啊，佢自己出8000。係我阿媽主動同我講話俾咗3萬俾我，叫我嗱臨將佢取禮俾佢先，跟住咧就叫我啲裝修咧自己搞掂佢，盡快，因為個肚唔等低。哦，即係你媽唔出裝修，你自己諗辦法裝修。係啊。咁跟住咧？咁個女仔又佢攞唔出錢俾你，就咁樣去過。唔攞，就咁過。咁你就諗住唔過？咁你過定係唔過同佢？我想過㗎，我唔係話貪圖佢30萬或者係計較咁多嘢。如果我真係計較咁多嘢，我早就走咗，係我走唔係佢走啊。咁你繼續講你嘅訴求啦。你即係而家想連佢上嚟嗌佢借15萬俾你？唔係啊，但係我女朋友聽到佢唔同意喎，佢唔開心喎。佢聽你乜嘢唔開心？聽到咩唔開心啊？唔開心係正常㗎啦，虧就唔開心啦，大佬你3萬8蚊都俾8000蚊人哋。我唔係話個8000蚊係我俾，3萬蚊係我媽俾。咁有咩區別咧？即係等於裝修錢，你阿媽就唔俾係咪？唔係你女朋友唔開心，而家係因為咩唔開心？哥哥，我問你，你而家你嗰間屋係俾咗幾錢首期㗎？你嗰間屋俾幾錢首期啊？30萬。零首付都有㗎喎，而家喎。俾咗幾錢首付啊？倒數第一米你好。30萬首期，廣州係咪我咧？係你啊，男仔。係已經好交嘅地方嚟啦。唔係，我想同呢位哥哥，我幫佢平反一下。佢又到尾個問題，嗰間屋俾幾多首期先啊嘛？我唔係，你聽我講一講先。你聽呢個蘿蔔糕講先啦。我想，因為我聽到佢個想講表達啲乜嘢，佢由頭到尾咧，佢覺得個女朋友咧。就冇乜表示，就好似有啲唔鋸，有啲唔鋸，因為佢覺得感覺淨係自己付出，女朋友又冇乜認同，又冇乜同佢商量，佢就覺得好似自己同自己做嘢咁樣，所以佢點解會去一路同你哋講話有計過幾多次俾幾錢，但係心同你講，我其實就唔係想同佢計幾錢，係咪？咁我又講過試過咁多次想問佢借錢。
但係又想試下佢俾唔俾錢，咁其實講呢句說話，個個聽到都係好矛盾噶嘛，係咪呢個字眼？係啊。其實講來講係你唔識點同你女朋友表達啫，因為你冇同佢好好溝通結婚嘅事情。嗱，我同你而加上或者係你女朋友冇真正同你溝通。你講哥哥，你講先，哥哥。嗱，我同你講，我唔係喺計較喺投資喺佢身上嘅錢啦。第一個啱先講咗買一部17嘅1T嘅萬幾蚊，我當你齊頭水1萬蚊，跟住買咗個頸鏈俾佢，係5月20號嗰日咧就促銷打折8200蚊嘅，跟住見面嘅第一個月咧就買一個手鏈俾佢，頸鏈手鏈，我就爭嗰個戒指未買俾佢嘅啫。唔係，其實哥哥你咁充滿計算咁多嘢，你話我咁都計算啊？我都唔係你啲咩心態嚟嘅，咩想法嚟嘅啫？你唔好駁我先，你娶佢翻嚟，佢為你生兒育女，你咪要付出啦。你而家都未娶佢入門，你啲咁多計較，你仲要反問佢借錢買車，買車真係咁急咩？你冇車唔行得嘅咩？你現有車㗎嘛？不如你落去啦，我想同你講啊。嚇？你有錢係重點咩？唔係，而家呢個係重點嚟㗎。而家重點係哥哥，你究竟個訴求係咩咧？我聽成晚都唔聽明。你係交咗80萬，我得。係啊，你哋唔好嘈啦！我落去啦，你哋講啦。你絕對唔係㗎。為我生兒育女，個女佢冇份㗎，個仔冇佢份㗎，冇佢血液㗎，嚇？生仔生女係我嘅事咩？唔係兩個人嘅事咩？唔係兩個家庭嘅事咩？你咁樣講法，或者都係今年啲到處計晒，計到天光計日，連埋使啲錢都幾萬蚊一個。個結咩嘛？開房啊，都唔知使幾多錢啊！咁樣計法，真係話唔係又係親人小姐姐，佢而家最終嘅訴求就係想打上嚟嗌你連線佢個女朋友，問佢攞翻呢段時間嘅使費，其實就係咁啦。我聽到成晚就係我同佢拍拖使咗咁多錢啦，佢而家將我拉喺話唔結婚啦，就退咗8000蚊嘅禮金咋，其他乜都唔退啊！咁我啱啱問你有冇，我啱啱問你有冇拉黑你，你又話冇小朋友。哥哥，其實我想問你一句，其實你係咪真心中意佢啊？唔係。係定唔係啊？我哋聽兩個聲。你咁樣好唔好？我哋搵個機會，你可以約埋你女朋友上嚟，或者咁樣，我過幾日翻到去中山，你可以約埋你，如果你願意現場直播去，或者拍個視頻，啊，傾你哋兩個之間嘅嘢，咁我可以咧約你哋兩個出嚟，可以剪輯一個視頻，得唔得？咁我就問下佢興唔興啦。而家佢兩面打馬得唔得？唔係，佢依家拉黑咗我啦。咁我啱啱問你有冇拉黑你，你又話冇。唉，我都問你噶啦。唔係，你哋大家唔好先怪責呢位哥哥先，因為我由佢第一句講，我就已經知道佢想有怨言啊，因為佢個女朋友好多嘢冇表示到，只不過大家一兩個人相處，講實，大家都唔希望唔開心嘅事情發生嘅，啱唔啱啊？因為冇溝，我覺得佢唔夠溝通嘅兩個第一樣嘢，係咪先？即係好似。無論係佢邊個做啱做錯都好啦，唔緊要㗎，係咪先啦？啱咪一齊，唔啱就分開好，大家都係成年人，你都知道啦，啱唔啱啊？佢又唔係話真係講到俾你聽，我知道你唔係小氣，因為要計幾多錢，就係因為佢冇乜點回應你嘛。我使幾皮嘢㗎喎。既然個個都話冇計較，可唔可以同佢計計下？2000加660加3680加520，三個520加6000加200加200，一共14500。佢使咗至少15000，計唔計嚇？你話我計較啦？乜嘢啊？唔係啊！你發瘟啊你！你哋唔好咁樣用金錢嚟衡量佢使幾多錢，其實係唔啱嘅。我唔係計較啦，我唔係用緊金錢嚟衡量㗎，係你覺得我係計較㗎。冇，哥哥，我一直幫緊你講説話。係啊，冇錯，大家冇錯。得你幫我咯，真係霸起火嘅。唔係邊個幫邊個？你聽我講。即係依家搞到係我嘅問題咁樣。你嬲咗佢咋？你又講埋倒數第一咪。嗱，我話俾你聽，你個女朋友依家有個肚喺度。如果你行到去法院嗰度咧，你個肚你起碼都要賠佢2萬蚊，叫佢打咗。一針，我冇諗住。我舉手。你聽我講啦，嗱，你聽我講。打㗎喎。嗱，你聽我講，人哋已經唔肯同你喺埋一齊啦，你去試人哋做乜嘢？嗱，我同你講，又講翻句説話啦。中國文化，你聽我講埋先啦，好冇？中國文化上下5000年，娶妻咧就係一般嚟講拍拖全部都係男人俾錢嘅，因為乜嘢咧？你最起碼如果你要計算佢，最起碼佢入咗你頭家，你養熟咗佢先嚟同佢計啦，係咪啊？咁你依家你聽我講啦，你同佢喺埋一齊，係嘛？一段時間養熟咗之後，嗰30萬咪係你嘅30萬嚟咯，係咪啊？你依家你咁擒青去計算人哋呢啲做乜嘢啊？嗱，你話啊，仔係佢嘅，嗱，聽我講埋先，唔好駁，聽我講埋先，唔好駁，好冇？
嗱，你話啱啱人哋話你個仔係你嘅，唔通佢冇份咩？其實你講呢句說話係啱嘅，但係你聽我講埋先，個仔係咪跟你姓㗎？你咁早去後實人哋啲錢，你有冇諗住你唔啱咧？唔係後嗰啲錢啊！唉，我都有錢，我唔使咩後嘅啫。你根本嚟講咧，你都未養人哋，都未養得熟啊！你嗰8個月你就去睺人哋啲財產啦。喂，8個月都好長㗎啦，呢啲閃分咗1個星期嚟咧。咁你1個星期，我問你，你養唔養得熟人哋啊？有啲人係啊，佢係閃啊。咁你養得熟人哋，你最起碼養熟咗人哋先啦。8個你又今日月仲唔熟啊拍？拖，你又諗住 A A 制，成日 A A 埋嗰啲咁嘅嘢，係咪 ？A 到依家人哋唔肯同你制，你聽我講啦，你接唔接受現實？你接受現實，我話俾你聽，人哋就唔肯你要你噶啦，人哋都將你拉黑咗咯。你拿咩嘢？你講埋佢。唉，咁你既然話我計，我同你粗略咁計下有幾多嚇？我唔係話計啊嚇，我只不過話俾你聽，我使咗幾多錢啊嚇？你講2000加600加3688加3個520加6000加3個200 14500。即係呢啲係紅包我唔係計啊，我真係唔係計啊。我問你呢啲係咪紅包嘅錢？你記低啫，你唔係計嘅，記低嘅。呢啲係咪紅包嘅錢？唔係啦，我記低啫。開房食飯行街睇戲，主要佢啱啱計嗰啲係咪紅包嘅錢啊？佢啊？唔係啊，所有佢係話嘅錢。開房食飯一針，佢話開房食飯，所以哥哥我一上嚟我就問你，啱啱我哋都問你嘅，你都唔講老實。你都去同人哋計啊？係啊，而家其實佢不嬲都計住。我話俾你聽啦，叔，你去揾一個女人，你即使去揾約乜嘢嗰啲啦，你揾人一個人同你打9針，你俾人哋嘅錢都唔止萬零蚊啦，係咪啊？你一個正常嘅男人去揾人哋同東花頸鏈啦、電話咧嚇，8個月喎咁樣消費法喎，你老公對你係咪咁好啊？我想問你啊，你依家老公係咪對你咁好啊？我老公如果好似你咁100年前我伸走佢啦，話俾你聽1日我都頂唔順啊！你話唔計係咪？你話你冇諗過同佢計過㗎係咪？其實佢就不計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嗱，小朋友，你聽我講，小朋友，你講真嗰句，我哋食鹽多過你食飯。我一上嚟我就問你啦，而家你女朋友係咪拉黑咗你？你話冇。阿小瑜，你話幫你計，你話唔計，結果其實你自己一筆一筆都計住。我再問多你一次，喺個屎忽我哋就知道屙屎屙尿。我哋依家喺呢個國家你就唔好呃我哋。你萬零蚊啊嘛，你要攤分啊嘛。我話俾你聽，佢依家佢唔同你喺埋一齊，佢個肚估計佢咧係90%佢唔要噶啦。咁如果你即使你走到去法院啊，你同人哋8個月，你使嗰萬零蚊，而且係大家一齊去使嘅，你可以追到佢翻嚟咩？而且人哋嘅有個肚啊，起碼嚟講，如果你去同人哋唔要嘅，因為同你分咗唔要係合理噶。所以嘅話，你係咪要俾翻2萬蚊嗰個打乜嘢費俾人哋啊？到底幾錢？我話問你周308到底幾錢308咪幾多錢1個鐘嗰啲咯？最多咪2個鐘，佢以佢呢種性格，都成200蚊㗎，2個鐘200蚊一次1萬㗎。主要佢係咪講話30蚊啊？唔係嘅，佢話200蚊。幾時講30蚊啊？去邊度揾30蚊啊？你揾俾我啊！我租成年啦我啊！哥哥，你覺得佢願意住嗰啲幾廿蚊嗰啲嘅咩？去親都200蚊以上㗎。嗰啲咩嘢全家啊、麗豐嗰啲啊，我同你講，嗰啲絕對冇200蚊。麗豐幾錢啊？你話俾我知，絕對冇200蚊。麗豐應該冇200蚊，麗豐一般都要300零蚊啊。你而家上美團自己搜就知啦，你都癲嘅，你200蚊都唔方好過邊啊？話俾你知，我走去醫院啊，走去醫院睇個喉嚨啊，我租一間都要400-500啊！我話俾你知。廣州啊！你而家上美團啊！你而家有個 A P P， 你上美團一訂就知啦，邊有200蚊兩個幣？只要我哋唔去糾結呢啲嘢，我哋唔糾結呢啲嘢。阿哥哥，我而家再問你，你而家究竟你而家點讚上個粉絲單啊？同埋人呢邊？我同你講，姐姐，其實我唔係話想要翻佢啲嘢，我只不過想復合嘅。我都話請阿小圓姐姐先飲噶啦，只不過發生呢啲嘢，我真係唔知點算。我問你呢句話。正白啦，哥哥。如果頭先我點解問你究竟係咪中意人哋？如果中意人哋，你應該放鬆自己心態，好好同對方傾一下，點樣都好啦。你都講到談婚論嫁，係咪？唔係喎，麗豐先我而家問咗你一句，唔係我而家問咗你一句，你係咪有心中意人？如果有心中意人，有㗎，哥哥，我同你講，我有㗎。咪咯，咁你追人。第2咪，我話俾你聽嗱，你聽我講啦，人哋死都唔制嘅，人哋都拉黑咗佢啦。我知道，唔知道。嗱，你聽我講，倒數第2咪。我淨係想知道。其實倒數第2咪，你聽我講，其實你講嗰啲嘢，其實我都係認同嘅。你話咧就係佢覺得咧，佢即係呢個男嘅上嚟，佢覺得佢付出過個女嘅冇付出過，係咪？你其實我即係你覺得佢係咁樣。嗱，你聽我講埋先啦，好唔好？你覺得佢係咁樣，其實佢真係咁樣。你講呢樣嘢係冇錯嘅。係啊，我想唔係我由頭到尾咧，兩個人相處咧，一定大家有自己各執一詞。我想話俾佢聽呢個意義啫。我唔係話佢有需唔需要付出幾多。第一樣嘢，我認同呢個男仔係俾呢個哥哥俾人 cut 咗落去啊！小姐姐咁樣啦，我回關你啊，我發個電話俾你得唔得？咁我聽日約佢上嚟。絕對可以。你朝頭早得閒定係晚上得閒？都係晚上得閒，絕對可以。就因為呢個小乜嘢？
做乜嘢啫？你咁唔尊重人嘅，笑咁大聲，好唔尊重我喎。笑乜嘢啊？絕對可以，喂，人哋笑人啦，笑一笑又絕對可以啫喎，有絕咩唔對可以，尊重你啫？真係嘅。咁話絕對可以，你笑乜鬼啫你？但係你聽我笑人我講啦有個權利，我笑關你咩事？嗱，我話俾你聽，其實我唔係潑你冷水啊！嗱，呢個靚仔，我話俾你聽，我真係唔係潑你冷水咯。我估計呢個女嘅係死都唔制㗎啦。我聽日我親自，你回關咗我，你發個 number 俾我，我親自約佢。如果佢願意上嚟嘅，我絕對要孖你連。你幫我復合。我話俾你聽，喺呢個世界上，你再唔會揾到一個咧，你同佢即係相處咗8個月啊，所有嘢計埋落去萬零蚊嘅人咯。話俾你聽，你依家你萬零蚊8個月，我贊成啊，一針姐姐。我都話冇計咯，我係記咋。你仲會死去試人哋係咪啊？你根本嚟講，你仲係試人哋喎。我係同你講，我冇同佢講過㗎。咁佢而家係咪拉入咗你啊？你唔係啊，阿叔，你聽我講啦，唔係話你去試人哋，你已經試咗啦，你叫人哋借錢啊，仲唔係試？你已經做咗啦，阿叔。佢唔知我知佢，佢唔知我知有30萬，你知唔知啊？係啊。其實唔係啊，哥哥，我同你講啊，你而家咁樣嘅同我哋講，你已經表露咗呢種，其實兩個人相處咧好微妙嘅啲感覺。你唔好上嚟啊！你哋聽日唔好上嚟喺度湊我得唔得？點解唔上你花1蚊雞，我花1蚊雞。我連少啲，你只要嗱，你連咗上嚟。我花咗2蚊雞㗎，我話我花2蚊㗎。連咗佢上嚟，你連咗佢上嚟，我聽日真係嘅，我親自打電話過去，我朝頭早打好。如果佢得閒嘅，我聽日晚上我約你上嚟。嗱，哥哥即係啱啱一針姐姐講咧，其實作為女啊，我企喺女仔嘅立場上同佢講，我就絕對唔會同你喺埋一齊㗎啦。你梗係同我一齊啦，鬼同你一齊咩？你聽日連上嚟，因為8個月先使嗰萬幾蚊，我同你講一腳我心走咗你。連埋我老你使埋嘅喺我身上啦，我唔信你。咁啊，我都傾啊，哥哥真係冇得傾。呢個廣州仔你幸福。嗱，你聽我講啦，依家喺你口中已經講到你係一個咁樣嘅人啦，咁計較嘅人啦，你不過我變成咁嘅人嘅咋？其實咧，你口口聲聲，你一戇鳩嘅人，你點逼你聽我講，你口口聲聲話你唔計較，其實你每一樣嘢都喺度計較緊，你知唔知啊？即係你個嘴巴係講唔計較，你個心入邊計較到不得了嘅。佢話係你你喺入邊點同你相處變成咁嘅人啊？係咪先？佢話我乜嘢啊？佢話係你逼到佢變成咁嘅人。咪就係啦，本身我都唔係咁嘅人，我好大方嘅，唔係點解喺佢身上你仲笑啊？俾你聽真係，攞翻嚟啲乜嘢？你8個月係咪？9針都打咗咁多次啦，係咪先？仲食飯食咗57次都計，食飯食咗57次啊！打9針我打9針我唔使用嘅，我瞓喺度嘅。所有嘢先係萬零蚊。你約佢上嚟，你聽日我幫你約，你而家回關我一針啊！佢話你啦，佢打9針佢要力㗎，一針你咁樣話唔使力㗎。好似我瞓喺度乜都唔使做。一針你咁就唔啱啦，我覺得你咁就唔啱啦，真係一針，我哋都係錯，佢啱晒。你聽日晚上唔係啊！我打你哋個面睇下邊個係小氣啦，真係啦。約遲1秒當我哋輸。你肯定輸硬㗎你啊！你聽日我絕對唔輸。我聽日我花10蚊雞上嚟我都上。嗱，我100蚊我都上。因為我小姐姐，我登錄咁多次，我都有記低㗎，你到時話。我冇錢啊！唔係啊，嗱，你聽我講咧，佢咧就係即係佢都講到佢自己咁計較啦，肯定係佢個女朋友咧係已經係即係已經係喺佢嗰度係肯定已經係仲加犀利，知道有啲嘢係仲加計較嘅，因為喺佢依家呢度佢都已經係講成咁樣啦。我唔同你吹啦，我依家養做啲瞓養中藥，聽日同佢練過啊，唔係箍煲，你神神地嘅，佢一實下嘅佢。神仔嚟發嘅。下夢啦！我真係唔知啦，你點講？其實我話俾你聽，你過主啦，你揾一個即係比較咩啲嘅見識少啲嘅人啦，即係見識多1毫子都唔得掂喎，同你喺埋一齊，我話俾你聽啦，真係嘅，講真嗰句。聽日約啊，聽日約。即係嗰啲㗎，你聽我講嗱，其實你聽我講，我真係㗎，俾一個好真誠嘅意見俾你。你揾老婆咧，揾嗰啲閉塞啲嘅，即係冇乜見識嗰啲啊。如果見識嘅嗰啲，肯定唔啱你嘅。揾個月經閉塞啲啊！一日係啊，即係同你相處1日，人哋都會死嘅，話俾你聽啦，真係嘅，唔係講假。聽日你聽日連上嚟，我等你好唔好？即係最好超過讀過小學嗰啲咯，最好讀就係嗰啲啊。同你講，佢哋把口太犀利啦。嗱，我放你，未讀死你咧。